大家好，今日咧就想介紹一本書咧，就叫做廢都。廢咧就係廢柴個廢，都咧就係都市個都。其實呢本書就唔算係好唔出名嘅，但係喺大陸咧就相對上比較出名啲啦，香港咧就冇咁出名。主要個原因咧就係佢描述緊咧80年代中國成都嗰個文壇係點樣樣。而佢咧亦都有一段時間咧係成為咗大陸嘅禁書，即係佢成書嘅時間係喺90年代啊嘛，一路去到09年咧就先至解禁。你都知道啦，成為得禁書喺大陸咧，啲人一定係爭相去到搶購或者搶閱嘅，亦都令到呢本書咧就更加係一紙風行啦。有一啲嘅即係所謂嘅不同嘅版本咧，就喺網上邊，同埋你喺市面上咧就流傳，一路去到09年啊先至解禁。而家你喺大陸嘅各大嘅書局咧都能夠買到。甚至講你香港嗰啲咧，我見到佢都係有時成為咗即係嗰個書店嘅一個重點嘅宣傳啦。可想而知呢本書咧嗰個嘅受歡迎嘅程度。今日就講呢本嘅小說啦。其實以往呢個頻道咧，我哋就主要介紹一啲嘅工具書或者係社會科學嘅書。呢啲就比較知識性啲嘅。但係啦，當然我本人都有時係睇下不同嘅書咧，去到放鬆下。而且我本人讀嘅書咧都比較雜亂啊，即係咩書我都睇嘅，不論係有關乎知識嘅書啦，或者一啲小說啦，我都嘗試去到了解一下。當然你話小說咧，就冇一啲嘅知識性嘅書啦，咁硬橋硬馬嘅。但係你睇落去咧，亦都係有嘢落到袋。特別你係好想深入了解某一個時空啊，或者本書入邊啊，或者某一個地方嘅一啲深層次嘅文化咧，我相信你係睇小說咧，係會更加容易咧攞到一個嘅感覺。而且你如果唔係一個經常閱讀嘅人咧，你睇小說係更加容易吸引到你睇落去啊嘛，因為嗰個情節上咧就冇咁悶啊嘛。所以其實呢本廢都呢個小說咧，當然係我揀佢咧都係有某程度上咁嘅原因啦。啱就講過啦，呢本嘅廢都咧就主要係講80年代咧中國成都嘅文壇。作者咧就叫賈平凹，個蛙字就唔係青蛙個蛙，而係凹凸個凹。但係啦，當佢成為咗名字之後咧，就要讀個蛙字，所以全名咧就叫賈平凹。個主角咧就係一個叫莊之蝶嘅文人。而呢個嘅賈平凹亦都喺一啲嘅場合上面講過啦。其實呢個莊之蝶咧就係佢嘅原型嚟嘅。呢個莊之蝶咧就係成都80年代當日嘅4大才子之一啦。唔係淨係成都有4大才子噶嘛，香港亦都有呢個嘅4大才子啦，即係包括呢個金庸啦、倪匡啦、蔡瀾同埋黃霑。有啲人就將古龍咧就拍咗落去，而將倪匡踢走。但係 anyway 呢個就係另一個故事啦。但係咧不同嘅地方咧都有呢個即係所謂嘅4大嘅才子，而成都嘅文壇當然係不缺少啦。而呢個莊之蝶亦都係其中之一啦。從呢個嘅莊之蝶咧，我哋都會了解到當日成都呢個文壇嗰個嘅土壤咧，究竟係點樣樣？有啲人就將佢歸納成一個4字詞啦，就叫文人墮落啊。因為我哋一路了解嘅文人或者你係文化人，你係寫嘢通常都比較清高啲噶嘛，係咪啊？唔會為五斗米而折腰。有啲時候可能甚至你面對住死亡咧，都係唔會害怕，能夠呢個秉筆直書噶嘛。但係咧呢個所謂嘅主角莊之蝶咧，亦都好多位喺呢本書係屈服咗。你諗一諗，都係個土壤咁係點樣樣先？即係你80年代嘅成都，特別係中國啦，就經歷完呢個嘅政治嘅鬥爭就完結咗啦，即係呢個60、70年代，包括呢個大躍進同埋呢個嘅文化大革命。成個社會咧都慢慢轉型去呢個嘅向經濟就投向懷抱啦，或者係向呢個嘅文化咧就投向懷抱。而個市場咧或者係個文化氣息咧都係相對比較開放一啲嘅，即係80年代。所以咧就慢慢滋養咗咧呢一班嘅文人。當然啦，呢班文人咧，其實當日即係都係30零歲，你話個成長嘅本身咧，都係呢個60、70年代。所以咧，其實佢某程度上咧，都俾一啲嘅政治上咧係牽制住嘅。
咁但係點都好啦，嗰個嘅時空咧就係相對自由啲。咁但係咧當日就出現咗一啲嘅社會上嘅新角色，咁就係嗰啲角色就係做生意。咁呢本書其中一個角色就叫黃廠長啦。咁嗰陣嗰個年代咧就唔係嗰啲嘅生意佬咧，就係好似今時今日哇好大型嘅一啲嘅企業啊，咩騰訊啊、阿里巴巴，好多一啲係由個體戶咧就發展成為中小企。咁但係咧，佢哋已經係中小企啊嘛，咁所以其實佢哋都有啲錢嘅。咁你當有啲錢嘅時候咧，你自然就學識呢個享受生活啦，或者嘗試下巴結一啲嘅文人嚟到抬舉一下自己嘅名聲啊嘛。咁所以咧，其實好多呢啲所謂嘅廠長咧，就願意俾夠錢出嚟，就希望呢個嘅莊之蝶啦，或者其他出名嘅文人咧，就幫佢可能提下字啊，寫一篇嘅文章啊，就幫佢宣傳下。咁而呢個莊之蝶當然係有做呢啲咁嘅生意啦，咁但係當然啦，呢個情況就唔係淨係出現喺當日嘅時都嘅呢個成空，全世界各地都有噶啦。即係你無論係做傳媒又好，或者你係有一啲文化氣息嘅人都好，咁你收錢寫嘢咧，呢個亦都係一個嘅常態嚟嘅。而呢個主角莊之蝶亦都係精於此道啦，咁亦都係有呢個嘅地方要係有尊崇文化，亦都係有啲人有啲錢咧，先至會有呢個嘅效果或者係配搭咧出到嚟嘅。而香港喺60、70年代咧，亦都係一個好常見發生呢樣嘢嘅一個咁嘅情況啦。呢個就係呢本書第一個咧好有趣嘅點。咁而第二個點咧就係佢另一個面向嘅文人墮落咧，就係佢好多一啲嘅女人埋身，亦都係受唔住呢一啲女人嘅誘惑啊！咁本身呢個莊之蝶咧就係呢個結咗婚啦，佢老婆就叫牛月清。咁我諗早結婚都係中國嘅一個比較常見啲嘅形態啦。咁當日咧就好多嘅一啲女人咧，其實就對於一啲嘅有錢人或者出名嘅人咧，佢哋會主動投懷送抱。咁嘅原因就係呢一啲咁嘅出名嘅人啊，或者有錢人啦，一定係幫到佢去到上位，或者滿足到佢下半生嘅一啲嘅生活啊嘛。咁但係呢啲女人咧，其實都係可能係早婚嘅，但係佢結咗婚之後咧，亦都不忘去到上位。咁而呢個莊之蝶咧，亦都係吸引到好多呢啲所謂嘅狂蜂浪蝶。咁事關佢本身一個出名嘅文人啦，亦都係有少少錢啦。咁但係個問題就嚟啦，你一個文人，佢當然係唔會俾一啲好普通嘅女人咧去到吸引到噶嘛，一定係比較有質素嘅女人，可能係讀過下書啊，或者係風情萬種啲啊，或者本身嗰啲身材啊、講嘢都係非常之優秀嘅一啲咁嘅女人啊嘛。咁但係呢啲女人咧喺個社會上面就唔係好容易揾到嘅。咁而莊之蝶呢個主角身邊嘅朋友嘅老婆咧，就有呢啲咁嘅特質喎。原因係佢老婆。佢身邊嘅人咧嘅老婆咧，即係本身個老公都係有啲錢噶嘛，同埋做得莊之蝶嘅朋友咧，亦都係比較有質素嘅文人，至會做到佢朋友噶嘛。咁所以呢一啲女人咧，特別滿足到莊之蝶本身品評女人嘅準則。咁但係呢個女人咧，亦都係欣賞莊之蝶嘅一啲嘅才情啦，所以就向佢投懷送抱。咁但係當然啦，大家都係結咗婚嘅。咁特別你香港嘅言語就係呢個着紅鞋勾二嫂啊嘛，呢個就係完全係道德上站不住腳嘅一啲嘅咁嘅東西。咁但係啦，因為太多女人咧去到向莊之蝶投懷送抱，所以佢某啲位置咧亦都忍唔住向呢對女人咧就發生咗一啲關係咁嘅樣啦。呢個係本書咧其中一個都比較有趣啲嘅地方。咁而第三個有趣嘅地方咧，你話其實縱使當日嘅一啲嘅中國文壇就相對開放啦，咁但係咧都唔係完全咧就開放晒嘅。咁你如果寫一啲嘅話題咧，可能牽涉到一啲高官嘅老婆啦，咁其實你都會受到一啲嘅壓力，例如嗰啲嘅官咧可能會向你施壓，就要求嗰個嘅報紙就登呢個嘅道歉聲明啦，或者係撤回嗰一篇嘅文章，或者要求一啲出版社咧就唔再出版嘅。咁所以咧，你見到係有個某程度上嘅鬥爭同埋矛盾喺度。咁你縱使個社會某程度上係開放咗，但係咧某一啲位咧仍然係要收一收有個壓力喺呢一度嘅。咁呢個係第三點嘅觀察啦。咁同埋第四點咧，呢本書咧就係一段時間內咧成為咗禁書。咁作者咧喺寫呢本書嗰陣咧，用咗一個都幾 tricky 嘅手法咧，喺一啲嘅程式嘅位置上邊啊，即係佢可能去到一個嘅某個嘅高潮位咧，佢會括弧寫住作者在此處刪去268字。咁有啲咧
人就覺得，喂，睇完呢一段嘅文字，究竟係咪有一個嘅所謂嘅無刪減版啊？其實就唔係嘅，其實本身個作者就係想有呢個 trick，令到啲人咧，令到覺得佢有一個嘅無刪減版喺度，咁啊紛紛去揾呢個嘅所謂無刪減版咧，就令到本書咧就更加出名。咁啊，故此咧喺呢網上面你都揾到好多即係所謂嘅即係無刪減版，其實嗰啲人咧就假託咗呢個嘅賈平凹嘅名字咧，去到自己寫出嚟，實際上咧就唔係本身出自呢個賈平凹嘅手筆。咁呢個亦都係本書其中一個都比較有趣啲嘅地方咯。咁如果大家有興趣咧，係可以睇一睇呢本書。咁如果你特別想了解到中國80年代成都嘅文壇咧，究竟係點樣樣啦？呢本書係絕對適合你。咁當然啦，呢個研究嘅角度就比較偏啲啦，即係我諗你正常人都未必真係好想了解到嗰個年代嘅文壇點樣樣。但係如果你嘅口味比較偏啲，有興趣了解啲，咁呢本書咧，我諗係適合你。咁開頭你可能讀落去咧，個味道就唔係好夠，但係你慢慢讀咧，都會理解到嗰個作者嘅心理或者當時嘅土壤咧係點樣樣。咁特別一啲嘅中長篇嘅小説啦，一定係讀落去咧先至有味道。如果你係睇開小説咧，你係會了解到我講啲乜嘢嘢嘅。咁同埋呢本小説就個字數大概係40萬字，算係一個中長度嘅小説。咁當然就不及呢啲金庸嗰啲字數咁多啦，因為《鹿鼎記》講緊百幾萬字，《射雕英雄傳》就講緊接近100萬字，咁係一半左右啦。咁你都要花啲時日咧去到讀同埋去到了解嘅。如果有興趣的話咧，你係可以去到睇一睇。好，咁今條片段咧就暫時分享到呢度先。咁啊，如果你係有興趣的話咧，可以點讚呢個片段，咁同埋將佢轉發開去，或者你係對我嘅講法有啲咩意見咧，亦都可以喺留言區咧嗰度同大家分享一下嘅。咁啊，暫時今條片去到呢度，多謝各位，拜拜。